大家晚安啊！話咁快呢 Season 2已經去到最尾一集啦，都有啲糾結，因為之前呢一啲原因，所以呢將 Season 2由直播變咗做首播。咁當然啦，呢個咁大嘅轉變呢，其實係需要一個時間去恢復咯。不過其實做首播都令我個人呢輕鬆咗，除咗時間短啲之外呢，亦都可以做多啲唔同嘅嘢啦。可能因為唔需要做直播，坐喺電腦前面幾個鐘，而且寫稿嘅時間呢亦都相對短咗。咁我就可以做多啲唔同嘅節目俾大家聽啦。亦都有考慮過究竟之後仲做唔做好呢？當然呢，就只係一個呢個節目系列啦。不過經過我呢10日諗過之後呢，我都係會繼續做呢個系列嘅，同埋用一個唔同嘅形式去做。嚟緊第3季呢，就會有一半係直播，有一半呢就係首播。咁就當係俾啲時間自己同埋大家去習慣下，我重新再做直播啦。希望我做直播嘅時候，大家會支持我啦。咁嚟到第2季嘅最後一集，首先呢，我就當然要多謝呢一季入邊我邀請過嘅嘉賓啦。當然唔少就係有我哋長駐嘅嘉賓阿 Danny 啦、Janice 啦、Lily 啦、日明啦、阿修啦，同埋Minami 啦、阿橙啦，仲有我哋嘅 Popeye 師傅嘅，亦都唔少得。當然仲有一啲名人嘅嘉賓啦，譬如 AP 啦、黃喜啦、法正師傅啦、吳佩夫師傅啦、SM 女王小玲啦，同埋 Amy K 啦，咁佢哋都好好啊！即係我哋一講佢哋就即刻答應啦，好多謝佢哋即係抽時間去分享佢哋嘅故事，尤其是係 Danny 啊、Janice 啊、Lily 佢哋，其實佢哋咧就本身都好忙，咁但係因為都知道我不如我哋參加一齊傾下，好開心啲咁所以佢哋就好踴躍參與，咁都再一次多謝佢哋對我咁好啦，咁支持啦，好多謝你哋。好啦，咁今集呢就係最尾一集啦，咁我就想喺呢一集入邊呢總結一下我哋咁耐以嚟究竟有啲乜嘢故事係我覺得好值得講，咁我就挑選咗5個出嚟，今晚同大家一齊呢再 share 一下，而且呢亦都會揀咗幾個之前我剪走咗嘅故事講翻俾大家聽。嗱，咁剪走咗呢，就唔代表呢嗰啲故事係唔吸引嘅，只係因為嗰條片嘅時間所限啦，同埋每一集入邊實在太多故事，所以先剪走咗佢哋嘅啫。嗱，咁我哋就喺呢度呢，就同大家講翻呢啲故事嘅。好啦，咁開始講之前呢，都循例講下啦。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可以免費訂閱我哋嘅頻道啦 ，K 歌 TV 啦。記得撳埋隔離嘅鐘仔，咁就唔會 miss 咗我哋嘅節目重要通知啦。如果大家想課金支持下我嘅，咁亦都可以用 Super Fans 嘅功能啦，或者加入我哋嘅會員都可以。咁好啦，我哋呢事不宜遲啦，咁不如我哋依家呢先講下我自己揀嗰5個心水故事，同大家分享一下咯。咁好啦，嗱，我依家先講嘅第一個故事呢，呢個故事就係我喺第1季入邊第1集兇案其中一單案嚟嘅。咁呢單案呢，其實都駭人聽聞噶啦，而且呢，亦都係最終破唔到嘅，都係懸案一宗啦。同埋呢，手法非常之兇殘，咁亦都中間會有啲靈異嘅傳聞即係靈異嘅事件發生啦。我講呢單呢，就係喺日本發生嘅，而且呢，之後呢，亦都相繼拍咗電視劇。咁呢部電視劇呢，就叫做《咒怨之始》，之前呢，我已經講過啦。咁呢一單案究竟係咩呢？佢就係名古屋剖腹殺人事件，裏面超級詳盡關於單案嘅內容呢，我就唔喺度再細分去講啦。咁我就當一個奇案嘅故事同大家分享下啦。咁呢個故事呢，其實就發生喺1988年嘅。咁一對夫婦呢，其實佢哋就啱啱結咗婚，就由東京呢搬咗名古屋，咁就揾咗一個呢靜中帶往嘅地方建立佢哋嘅愛巢。呢個太太呢，叫做美津子，咁呢亦都有咗新記啦。咁佢老公呢，就叫做晴雄，咁當然呢，就非常之開心啦。咁對個老婆呢，就無微不至嘅，更加呢，其實佢哋成日呢都會討論，究竟幫個女或者個仔改咩名好啊，咁樣對個老婆好好嘅。咁不過呢個男人呢，就同一般嘅日本打工仔都係一樣噶啦，都係呢一早出去就好夜先返。咁佢老婆呢，就因為有新嘅關係啦，咁亦都冇做佢嘅工作，留喺屋企安胎。咁每一晚呢，咁佢太太呢就會煮好晒飯啊，等佢老公返嚟呢食餐靚飯啦。咁
一路以嚟咧，呢兩夫婦咧都係人前係非常之恩愛嘅。佢每一日咧都會喺公司打翻屋企俾佢太太。由於咧，因為佢太太咧已經懷孕咗10個月噶啦，隨時都可以生嘅，咁所以咧佢就打得更加頻密。其實佢一翻工開始咧就會久唔久就會打翻去問下佢老婆生得未啊，母子平安啊啲咁嘅嘢，就都幾扯嘅。咁咧佢由中午咧就會開始打俾佢太太噶啦，有陣時咧打到佢老婆咧聽完咧都唔耐煩嘅，就會同佢老公講邊有咁快生啫。咁咧就呢個電話咧就最後一個電話。就係3月18號嘅下晝開始打俾佢嘅，咁啊直至到晚上嘅6點鐘，差唔多放工嘅時間，佢又打翻屋企，諗住同佢老婆講：喂，我差唔多翻屋企咯咁。但係咧打咗幾次翻屋企都冇人接電話。咁佢咧之後咧亦都有講過啦，其實佢呢10個月以嚟咧，每一次咧佢打翻屋企咧，就算佢嘅太太有幾咁忙都好啦，佢都會打2、3次電話就一定會接噶啦。但係嗰晚咧，佢打咗10幾次，依然冇人應機。咁當然佢咧就有啲擔心，但係佢都同自己講啦，即係可能因為太太要出去買餸啊，咁所以出去街嘅啫。咁佢就等到放工就嗱臨咧就飛奔翻屋企啦。咁佢翻到屋企，程紅咧就喺屋企門口嗰度撳鐘，撳極個太太咧都唔應門。咁佢就以為莫非個老婆真係出咗街？而差唔多成7點幾8點啊，點解會仲出去街嘅咧？咁但係咧佢撳一撳個門，個門係冇鎖嘅，咁而且屋入邊咧亦都冇開燈，咁佢越嚟越擔心啦，即係哇咩事咧咁，但係因為佢咧放工都實在太攰啦，所以咧佢入咗屋之後咧都第一時間就先除咗件西裝先嚟換一換衫，然後咧諗住行出廳度打電話俾個太太，或者問下佢其他嘅朋友知唔知個太太去邊啦，但係點知佢正想行出廳嘅時候咧，突然間就喺個廳嗰度傳嚟咧有啲小朋友嘅喊聲。咁佢就懷疑，咦？莫非個小朋友出咗世？跟住嗱臨去個廳嗰度開燈，點知一開個地下咧就全部都係鮮紅色嘅血，成地都係。而佢27歲嘅太太美津子就瞓咗喺個灘血嗰度，嗰條頸咧就被嗰個被爐，你知日本咧有嗰啲被爐噶嘛，即係隻腳伸入個被入邊，跟住下面有個暖爐嘅。咁嗰個被爐咧係有啲電線噶嘛，就嗰啲電線勒住咗佢老婆條頸，雙手亦都被反綁。令到程紅最震驚嘅唔係一個反綁嘅姿勢，而佢太太竟然呢係俾人用把刀一刀喺個肚度解開咗。解開咗之後，肚入邊嘅小朋友呢就放咗喺美津子側邊，仲喺度不停喺度喊，而且臍帶呢就啱啱俾人剪咗放埋一邊。程紅呢就驚到立即一仆一碌咁樣呢就衝去打電話報警啦，但係竟然揾唔到台上面嘅電話。於是咧，佢就衝出門口，碌落樓下就揾佢啲鄰居借電話。當時咧，佢好匆忙，衝到落樓下咧就猛拍門，就同啲鄰居講：我小朋友啱啱出咗世啊，但係個電話線就斷咗，可唔可以借個電話俾我啊？呢個時候啲鄰居仲以為哇，小朋友出世好咁樣，嗱臨咧就借個電話俾佢。佢哋係唔知道其實樓上咧發生咗一件咁恐怖嘅事。救護員到場之後，立即咧就將佢太太放咗上擔架，但係咧當然啦，呢個時候咧個太太已經係死咗噶啦。咁啊，救護員就發現，咦，點解即係喺擔架上邊呢個美津子，咦，點解個肚入邊好似啷下咁嘅咁？咁佢哋就打開嗰塊布，就仔細咁睇下啦，發現原來喺呢個美津子嘅肚入邊係放住啱啱程紅上去揾嗰個電話，嗰部電話嚟嘅。而且入邊咧，除咗電話之外，竟然仲有程紅車匙嗰個鎖匙扣。呢個畫面呢，就算連見慣血淋淋場面嘅救護員都好震驚啊！當然，其實未送到去醫院嘅時候，其實已經過咗身啦。咁啊，之後咧，大批警察同埋記者就去採訪佢間屋，其中呢，佢哋有幾個記者就好懷疑程紅嘅表現，因為呢，佢覺得佢太冷靜啦，同埋咧好似不斷要咧展示俾人睇，其實佢好愛佢老婆嘅。點解咁講呢？例如佢會不停同記者講話，佢太太咧生前好中意飲紅酒啊，又點啊，然後咧就會喺啲記者面前咧將啲紅酒灑落地下，即係佢哋覺得呢個行為喺佢哋面前其實係冇需要做嘅。咁喺人前表現恩愛，呢兩夫妻咧，當記者
同啲差人咧去採訪，同埋咧揾佢哋附近啲鄰居落口供嘅時候咧，反而附近嘅鄰居或者識得佢哋嘅人咧都話，其實佢哋兩公婆都經常嗌交噶啦，應該啊佢老公先係最有可疑喎。即係啲鄰居同埋識得佢哋人都咁講啦。咁佢哋當然啲記者都有腦噶嘛，亦都有諗啦。既然你話你咁擔心你嘅太太，返到屋企發現撳鐘冇人應，燈冇開，門冇鎖，點解入屋仲要先換咗西裝，然後先行出廳呢？呢個係第一啦。咁第二就係，既然你已經聽到有小朋友喺喊緊，同埋你咁錫你老婆，點解你冇即時打開燈去睇下屋企人喺咪度？樣樣嘢都好似完全冇乜點理會咁樣嘅呢？你幾攰，你都話擔心你老婆，但係你冇做到即時去揾你老婆喎。咁呢個都係疑點啦。但係點樣好多疑點都好，都揾唔出情控嘅破綻喎。因為呢，佢有不在場嘅證據，當時佢真係返緊工。咁既然揾屋企人揾老公都唔知道發生咩事，亦都有不在場證據。咁記者咧同埋啲差人咧就開始咧就向佢太太嗰啲朋友埋手咯。咁佢其中一個朋友咧就係住喺隔離町嘅30歲嘅女人。一問之下，原來嗰日咧佢呢個女人咧就去帶埋個4歲女，就攞埋盒士多啤梨就去探阿美津子，諗住佢粗身大細就唔好周圍走啦。咁啊諗住去佢屋企食啲茶點啊，傾下偈就算啦。佢哋大約傾咗咧個零鐘。好短時間嘅啫，兩個人閒談嘅時候呢，其實美津子呢就有同佢朋友講話，其實呢，我隔離屋呢雖然係吉咗冇人住一段時間，但係呢，最近唔知點解呢，成日都會感覺到隔離有人出入噶，更加呢，有一兩次見過隔離屋呢係有男人嘅身形嘅黑影鼠過添啊！佢話令到佢呢成日都感到好不安嘅，而且呢，美津子嘅朋友都表示啦。當日咧3點鐘左右咧，佢哋飲緊 tea 嘅時候，佢哋聽到樓下1樓有人問路，而且咧係一個男人。但係隔咗一陣咧，冇耐佢又聽到有人咧去扭佢哋個門。但係當時美津子就表示，可能係抽氣扇嘅聲啫，咁就冇理會過。到最後，可能大家都傾到好興起啦。到最後佢更加係咧冇鎖到門，就陪佢朋友離開。落去樓下嗰度攞車，所以警方就推敲究竟呢個人係咪其實趁佢短暫冇上鎖就走入屋呢？咁警方呢，就問咗超過幾百個附近嘅人，得出嘅結論呢，就係當日嘅3點左右，其實真係有一個中年嘅男人呢，喺佢哋嘅公寓附近，問唔同嘅街坊，附近有一個居民叫中村。當然啦，呢個就唔會係真係問路嘅人啦。個個答完佢冇就閂咗門啦，所以佢哋好懷疑其實呢個男人呢一直都係想咧窺探一下美津子其實喺單位入邊係做緊乜嘅。當然到最終呢，講咗咁多都冇辦法查得出究竟呢個男人係咩身份啦。其實警方呢亦都有懷疑過，究竟係咪一啲有豐富經驗嘅專業犯呢，或者係一啲熟悉醫療程序嘅人去行兇。因為你要即係無端端劏開一個女人嘅肚，又識得剪臍帶，呢啲係一啲好專業嘅行為。但係經過好多專業嘅醫生判斷之後呢，就話翻其實要剖腹產子嘅程序並唔係咁草率嘅，係專業人士呢嘅情況就唔大。不過醫生亦都有講，因為當母親死亡嗰一刻開始計，其實呢冇剪臍帶俾氧氣嘅小朋友呢，就會喺10至15分鐘之內都會跟住一齊離開嘅。而普通嘅剖腹產子手術呢，最少都需時30分鐘。不過可以勒死死者之後10幾分鐘，而又劏開個肚，仲要將個 BB 攞出嚟，再剪埋臍帶，等到個小朋友可以自然呼吸。呢一啲呢，其實外行人呢亦都係好難做到嘅。醫生亦都解釋咗之後呢，亦都將呢單案呢更加變得懸疑。當然除咗呢樣嘢之外，其他可能性，譬如有冇車出入過啊，附近有冇可疑人物啦。警方呢同記者其實總共呢喺愛知縣呢度調查咗差唔多1000個可疑人士，亦都呢揾過500個人落個口供，甚至乎查詢過附近居住嘅300個孕婦，
都話冇可疑人物跟蹤佢哋。之後愛知縣嘅警察仲要求東京警視廳啦同埋埼玉縣嘅警察提供線索添，一共派咗4萬個警員去調查，但係到最終由事發開始到最後15年到2003年呢，都未能夠揾到任何一個疑兇，最終就將佢成為咗懸案。有小道消息就話，其實警方同埋記者都束手無策嘅時候，其中有啲附近住緊嘅居民啦，就揾到一啲通靈嘅人士喺屋企附近進行通靈，希望可以揾到死者嘅靈魂，話俾佢哋聽究竟邊一個係兇手。亦有街坊呢，就話呢一段時間經常會聽到呢個單位入邊傳嚟啲即係好慘嘅叫聲啊，同埋有男人嘅身影喺2樓嗰度個走廊嗰度徘徊啊、遊蕩啊，點樣都好啦，到最後都係查唔到，而成為咗一宗懸案。咁啊，程雄同埋佢個仔呢，就自從嗰件事發生之後呢，就一直都係喺朋友嗰度住啦。去到99年嘅4月，亦都係佢個仔讀6年班嘅時候，程雄呢就同埋佢個仔啦，同埋佢阿媽就移民咗去夏威夷。呢個單位呢，亦都冇人住啦。一直空置咗30幾年，有經紀咧就為求做到生意啦，更加講大話就話哇，呢間屋咧其實嗰個犯人已經被捕噶啦，其實一直咧都係冇揾到疑兇噶嘛。而依家咧呢單案咧更加成為咗日本10大奇案之一添。好啦，呢一個故事咧就係我第一個好喜歡嘅故事啦。好啦，講完第一個我呢20集以嚟其中一個最中意嘅故事之後咧，跟住我就講一個刪減咗個故事俾你哋聽咯。呢一個故事呢，其實我早喺即係以前舊台最舊嘅時候，天馬已經有噶啦，但係一直呢都唔知放喺邊度好啦。因為本身我就擔心我以前嘅同事會聽到啦，咁就覺得攞出嚟講就唔係咁好。但係都唔緊要啦，因為我離開咗即係呢間公司咁多年啦，同埋我已經確保到我啲同事係冇聽過呢個節目嘅。咁所以呢，就可以同大家分享啦喺度。呢一單嘢呢，就係我做地產嘅時候聽翻嚟嘅。話說呢，深水埗有一個當時都算新嘅樓盤，15年到啦。咁可能15年你會覺得哇，15年都唔耐啊。但係大家即係諗下，深水埗呢嗰啲舊樓呢，喐啲都30-40年嘅，所以15年嚟講，當時呢係算新噶啦。但係我記得印象咧就冇15年啦，10年到啦。咁呢件事就點嘅呢？件事就係發生喺嗰棟私人物業嘅22樓一個單位入邊啦。據聞呢，嗰個單位本身呢係住咗一家4口嘅，感情亦都算唔錯。咁不過就係老夫少妻，男人呢已經係差唔多60歲噶啦，佢就娶咗一個30歲左右嘅老婆。咁呢個老婆都幫佢生咗2個小朋友嘅。而呢個男人本身呢，亦都係做生意啦，所以當時呢都叫做揾到錢，亦都買咗深水埗呢個單位。咁開始一家4口就好似樂也融融啊，開心心啊。但係就當呢個男人發現自己有咗 cancer 之後呢，性情呢就開始大變，更加成日呢喐手喐腳打老婆同埋2個仔嘅。咁當然啊，佢太太只係30出頭啫嘛，俾一個已經接近死亡邊緣嘅人，佢喐手喐腳係咁打，仲要打埋2個只有幾歲嘅仔。最後呢個女人呢就頂唔順啦，就帶埋呢2個仔女呢離開咗屋企，第一時間主動同呢個男人離婚。咁呢個男人又冇家庭，又冇咗生意，又冇埋個家，咁啊更加呢，因為個病呢搞到呢家道中落啦，錢都使得七七八八啦。於是佢就喺個單位嗰度呢，就諗住空中飛人。佢一心呢要諗住輕生啊嘛，咁當然呢就會用盡所有嘅方法，都會令到自己達成目的噶啦。咁啊第一件事呢，就係食咗差唔多呢2-3樽嘅瞓覺藥，然後呢，就用一條好粗嘅麻繩箍喺自己個頸嗰度啦，跟手呢，就用一個好高難度嘅方法去處理自己。咁點樣高難度呢？佢竟然呢，喺自己個廳嗰度跑出露台，然後一跳，將自己跳落樓下。將自己又由玄關嗰度跳到落去樓下人哋嗰層嘅中間吊吊揈。當然咁樣呢，就救唔返噶啦。住喺樓下嘅人當時間屋入邊就只有工人喺度。個工人嗰一刻抹緊地，覺得好奇怪，咦？
點解個露台會有嚿物體揈下揈下嘅咧？於是佢就行埋去個窗口嗰度，拉開個窗簾啦。點知一拉開個窗簾，佢就俾眼前呢個男人咧嚇到咧，即係半死咁滯。呢個男人就掛咗喺佢哋嘅露台嗰度，掛正喺嗰度。咁呢個菲傭就立即報警啦。消防員到嘅時候咧，屋企嘅屋主亦都咁啱趕翻嚟屋企啦。咁佢哋就喺度門口度糾纏啦。個屋主就堅持唔俾啲消防員，喂，唔准入嚟我間屋啊，唔准啊。咁但係消防員同佢講，喂，咁你要開門俾我先可以將佢救入嚟噶，先可以放佢落嚟噶。咁因為佢話，喂，唔得，如果我開門俾你哋將佢搬入屋，我間屋會變咗凶宅咯。咁你都知啦，即係香港地，你買間300-400尺啊，400-500尺嘅新樓啊，佢仲要喺嗰一區，其實冇800至1000萬咧，你都唔使諗啦。咁但係佢講完之後咧，啲消防員咧就好嘈啦。咁啊，同佢講啦，晦晦氣氣咁樣，好啊，你咪唔好放我入去咯。咁我哋等樓上有人開門嘅時候，我哋先至將佢拉翻上去啦。喂，一聽到咁樣，咁嗰個屋主咁梗係好無奈啦。我點樣翻入屋啊？佢喺出邊吊吊揈，就算最後拖翻佢入嚟，你都知道肯定救唔翻啦。3料喎。之後呢間屋呢，亦都冇人再處理佢啦，因為佢哋冇辦法再揾到另外一個人，或者揾到佢老婆同埋2個仔女。咁而且本身呢個男人呢，醫病呢已經差唔多呢，將所有嘅錢呢同埋樓都按晒賣晒噶啦。咁冇耐銀行亦都收樓啦，變咗銀主盤去拍賣。直到我離開地產呢一行嘅時候呢，其實呢間屋呢都係依然係冇人問津噶。而樓下嗰個單位呢，亦都好快咁樣甩咗手，竟然仲用一個呢好進取嘅價錢賣出咗添。咁個傳聞有咩恐怖嘢呢？傳聞呢個單位隔籬呢，其實有一個露台對到正佢哋嘅單位嘅，就好清楚望到佢哋嘅。咁有一對後生嘅男女呢，就租咗嗰個單位。咁起初呢都住得 OK 嘅，其實嗰個位置呢都幾好噶，正中大旺，同埋樓下都好方便嘅。咁啊，應該就住得好開心啦。但係佢哋住到咁上下呢，就發現，咦，點解每一晚呢都會喺對面個露台企咗個男人喺度嘅？咁嗰個後生男女呢，就覺得好奇怪喎，呢個男人成日喺露台唔知望咩，同埋佢好似要趷高腳咁樣望嘅。咁就當有一日，佢哋呢認真去望下究竟呢個男人做緊咩嘢嘅時候呢，因為佢哋每一日都望到一個男人啊嘛。咁有一日佢哋終於忍唔住啦，就去望下呢個男人究竟喺度望緊咩。佢哋就打開個窗簾望下對面個男人究竟做乜啦。一望唔望又自可，原來佢一望發現，原來呢個男人唔係企喺個露台度趷高腳望嘢啊，而係佢喺半空嗰度棘住自己，即係當日卡住咗喺個露台，咁樣吊喺半空，嚇到呢2個男女呢，立即搬咗去酒店啊。嗰晚之後呢，亦都冇再租呢度添。至於依家嘅單位究竟賣唔賣得出呢？嗱，如果大家想知道呢，我都可以問下嘅，即係希望我呢個地產朋友仲肯答我啦。好啦，呢一單呢就係地產嘅靈異故事，係刪減嘅錄音之一嚟嘅。嗱，要數第2個我最中意嘅故事呢，當然就唔少得我哋口水天王 Danny 嘅故事啦。嗱，呢個呢就係之前第1季差唔多最尾嗰1-2集佢打上嚟講嘅。就係招魂火鍋，咁我就好中意嘅，佢就納入咗我20集入邊嘅10大最中意噶啦。嗱，今次咧就由我演繹俾你哋聽啦。咁啊，中間啲有啲細節位咧，我就會唔講噶啦。如果大家有興趣聽完我講完故事有興趣嘅，咁就可以睇翻嗰一集招魂火鍋。咁啊，故事係點嘅咧？故事嘅主人翁咧，當然就係 Danny 啦。咁佢嘅公司咧就嚟咗一個外國嘅同事，佢哋成班同事就諗住同呢個新嚟嘅外國人呢打成一片啦，就諗住搞個party 去迎新嘅。咁呢個外國嘅同事呢，就住喺公司安排俾佢嘅一個宿舍，本身呢，呢個宿舍亦都係唔多人住嘅，而以佢哋所知呢，基本上只有佢呢個外國人住喺入邊嘅啫，所以呢，成棟樓幾層高嘅樓呢，就只係得佢住嘅啫。
佢哋就打算咧去呢個新同事嘅宿舍嗰度聚會打邊爐啦。去到嘅時候就講個地方就另靜得嚟有少詭異嘅，不過佢哋咧都唔會覺得有咩問題噶嘛。咁因為你一嚟就唔會諗住有啲咩靈異嘢噶啦，只係覺得我冇人住啫，冇乜特別噶。咁佢哋咧去到就敲門入咗去咯。第一件事令到佢阿 Danny 好覺得好唔舒服嘅就係佢哋發現咧屋入邊其中一道門咧係貼滿晒溪錢，即係身為香港人嘅 Danny 同埋我哋又點會唔知溪錢係用嚟做乜咧？咁佢就立即就同呢個外國人同事講咗話：喂，知唔知呢啲係咩嚟㗎？咁佢啊當然唔知啦，佢仲覺得呢啲溪錢貼滿晒道門，哇！睇下幾有美感，幾立體咁樣。咁經過阿 Danny 一番解釋之後咧，就算講完之後，其實個外國人都唔會覺得有咩問題㗎，因為可能外國對呢樣嘢係冇乜避忌啦，同埋一般要買到即係喺外國要買到溪錢咧，其實喺唐人街嘅超市咧，亦都可以好隨便咁買到㗎，係啲文具部咁嘅咋。咁於是咧佢就冇理你咁多啦，但係阿 Danny 呢一刻就咁已經個心咧係有啲戚戚然啦，亦都有啲唔舒服啦。喂，大佬真係貼啲陰司紙喎，你唔好話唔驚，話俾啲溪錢喎，都冇辦法啦，即係冇辦法啦，都嚟到咯咁。咁啊食飯嘅時候咧就食到差唔多一大半啦。咁啊同事咧就無端端話拎一盒嘢出嚟話：喂，不如我哋玩個遊戲先繼續食啦咁。咁亦有啲同事就話：喂，啱啊，我都帶咗香檳啊，不如一路玩一路飲啊咁。咁佢哋就行咗張台嘅即係去咗另外去咗廳嗰邊，就打開個盒，就發現裡面原來係一塊 VG board，即係一塊通靈板啊，外國嘅碟仙啦，即係。咁一刻咧 Danny 就已經更加不安啦。哇！無端端打邊爐玩乜鬼通靈啊，大佬！咁當然咧，佢哋亦都好少理啦，就立即玩起上嚟咯。因為咧講真嗰句，其實 VG board 咧，我哋喺以前嘅集數都有講過，喺外國人嘅心目中咧，其實就好似我哋玩大富翁咁嘅咋。其實唔係咩大不了嘅嘢嚟㗎。咁但係我哋當然會驚啦。咁心入邊即係阿 Danny 都好膽怯㗎嘛。咁啊當然係唔會加入啦。喂，你哋玩，我喺旁邊嗰度睇得㗎啦。咁啊已經足夠佢驚成晚㗎啦。佢中途玩玩下咧，佢哋仲問阿 Danny：喂，不如你問個問題啊咁啊。咁阿 Danny 就話：喂，我唔問啦，你自己就問飽佢咯。咁玩咗一陣啦，冇一陣嘅啫。突然間咧，成間屋嘅氣場咧就唔同晒，而且咧佢哋帶嚟嗰支香檳突然間噗一聲爆開咗，而且跟住落嚟仲聽到人敲門。咁啱啱都講過啦，嗰個地方係冇人住噶嘛，點會有人敲門嘅咧？咁佢哋就望出個防盜眼啦，咦，冇人喎。咁啊一次係咁，兩次係咁，其實都望過幾次都冇人。咁佢哋個心咧就開始有少少驚驚地啦，即係除咗阿 Danny 之外，其他人都驚驚地啦。咁阿 Danny 就開始咧就有想走嘅念頭咯。咁啊想走嘅時候咧，更加見到佢個同事個房咧，竟然除咗溪錢之外，仲有一張咧我哋成日講嘅招魂幡嗰啲旗。咁佢嘅心諗：哇，今次大領落啊，今鋪。咁啊又招魂幡，又溪錢，又通靈板，個心已經15、16啦。咁啊搞到佢真係好驚啦個下。咁啊但係佢就唔敢，即係好誇張咁話要走啦。咁佢同啲同事講：喂，你哋繼續玩啦，我入廁所唞下咁。咁佢就一個人匿咗去廁所嗰度咧，就靜下啦。同時間啲同事又聽到有人敲門，咁佢哋就裝出去望下啦。但係今次佢哋好深感受靈體嘅存在。點解咁講呢？因為原先佢哋一直以為出邊有人敲門啊嘛，敲佢哋道門啊嘛，但係原來個感覺係錯咗。敲嗰個門嘅聲咧，係喺對面個單位嗰度敲出嚟嘅，但係成棟樓咧係冇人住嘅，咁邊有人喺對面嘅單位入邊去敲門敲出嚟咧？咁呢班同事咧，其實已經開始驚啊，開始起哄啦。即係仲喺度喺嗰個惶恐當中，喺個廁所入邊嘅 Danny 咧，就好冷靜緊嘅時候，突然間班同事就不停敲佢道門，喂，出嚟啦，出嚟啦咁樣。咁啊 Danny 就開門見到佢哋個樣都好慌張，問佢哋喂，咩事啊，咩事啊咁。咁啊同事就半拉半扯咁樣捉住 Danny 就話：喂，我哋快啲走，我哋快啲走啊！喂，go 走咁樣。於是佢哋就好驚咁樣咧離開咗間屋啦。咁後續
係點嘅咧？其實咧，佢就跟住會有第二個同第三個故事係關於呢個同事嘅。咁關於呢個同事經歷嘅，咁但係我咧就唔喺度講晒俾大家聽。如果大家有興趣聽埋下半橛嘅話咧，就可以聽翻我哋之前嘅節目，咁佢就會講翻佢嘅後續嘅。咁不過我個人覺得咧，其實前半橛咧係好聽過後面嘅，因為後面咧其實我只不過係覺得可能嗰個同事唔識死啊，咁所以咧佢嗰啲係自招嘅嘢嘅。咁啊，不過大家如果想聽晒佢嘅同事經歷都可以嘅。咁佢哋之後嘅後續就喺第二季嗰度 Danny 就會有講嘅。好啦，嗱，啱啱講完嗰個咧就係我第二個好中意嘅故事啦，嗰個通靈火鍋啦。嗰個故事咧，其實我都會將佢剪做一個都市鬼故事嘅一個廣播劇嘅版本啦。但係我而家實在太忙啦，咁我等我完咗呢個 Season 2之後咧，我就會着力去搞噶啦。希望快啲同大家見面啦。咁好嗱，好啦，啱啱講完第一個刪剪嘅故事，咁依家咧我就講第二個刪剪咗個故事咯。呢個故事咧，點解要刪剪咧？係其實好多年前噶啦，咁講俾我聽個人咧已經同我失去咗聯絡啦，之前失去咗聯絡啦，咁啊問唔翻佢個經歷噶啦，咁所以我上一次講嘅時候咧，其實主要都係靠記憶，但係我最近咧就見翻一啲我好耐冇見嘅同事同埋一啲朋友，就提翻起個人，佢哋有聯絡嘅，所以我就揾翻佢去揾翻呢個故事，而家咧就同大家講咯。咁呢個故事咧，就係發生喺我做第二份工，人生第二份工嘅時候。嗰陣時咧，我就係只不過係23-24歲，即係啲青少年啦。咁啊，當時我仲讀緊書嘅，咁啊，所以咧我就揾咗一份夜晚嘅 part time。嗰份 part time 咧就係一個卡拉 OK 嚟嘅。嗱，咁大家唔好心邪啊，即係我唔係嗰啲拳手啊啲啊。咁又做 waiter 嘅啫，有時咧就會入房點下歌，即係幫人哋點下歌啦。咁點解係揀夜晚嘅工作呢？咁我自己咧都好中意去玩啦，咁就亦都好中意唱歌啦。咁所以我成日都會去卡拉 OK 嗰度消遣嘅。咁而嗰間卡拉 OK 咧就係一間酒吧卡拉 OK 嚟嘅，咁啊更加即係啱晒我啦，係咪合晒河車啦？咁嗱，可能有啲人會問，嗰啲卡拉 OK 要人入去點歌嘅咩？嗱，大家有所不知。一啲好細嘅卡拉 OK 喺以前嗰個年代咧，我係古代人嚟噶嘛，我已經講過啦，我唔係現代人嚟噶。嗰個時候嘅卡拉 OK 咧，佢係點歌咧，係要一個人行入去個房嗰度，即係唔係個客個房，係有個點歌房。咁啲人點完歌咧，用電腦我就知道咗咧，我就係要插隻碟入去嘅，即係啲好舊嘅卡拉 OK 嚟嘅，就唔係依家咁樣撳個掣就有嗰啲嘢嘅。咁所以我就係做呢個工作。咁好啦，我哋又講翻啦。咁就我好中意玩啦，咁所以就揀卡拉 OK 去做啦，又得玩啊，又有得賺錢啦。咁嗰段時間我即係做 part time 嘅啫嘛。咁日頭就會翻學嘅。咁呢件事係點嘅咧？卡拉 OK 酒吧嗰間咧，其實都算係大間噶。多唔多客咧？咁就一般般啦。因為佢哋做嗰個模式咧，即係做一啲好有錢嘅客為主。同埋明星啦，咁所以平日咧就唔會好多人嘅。咁啊有一晚咁啊嚟咗一個人，咁嗰個男人咧就由我見到佢嗰日開始咧，基本上佢隔日都會嚟嘅，漸漸咧就做埋間巴熟客添。咁我都有同佢傾過幾句偈嘅。有陣時好靜咧，咁好多同事要補假走人噶嘛。咁我哋做 part time 嘅咧，咁當然梗係幫我哋攝下啲時間啦。咁所以呢個客咧喺度嘅時候，我有陣時都會行出去同佢即係坐低飲咗兩杯嘢啊，傾下偈啊咁啦。咁佢個人冇乜特別嘅喎，即係唔係話令到你好驚嗰啲，即係冇話好似成日講鬼故嗰種，即係陰聲怪氣啊、陰陽失調啊、即係氣場唔好啊呢類嘢嘅，冇嘅，就係正正常常一個即係冇乜笑容嘅男人啦。咁呢個故事有幾咁奇怪呢？就係我有兩個同事呢，其實同我都幾 friend 嘅。其中一個女仔咧就成日都同我講，即係佢話，咦嗱，首先咧我就先幫呢個男人安個名先啦。咁我就叫佢做陳生啦。咁我同事又同我講話，喂，陳生咧應該好有錢嘅。我就問佢啦，喂，你點知啊？
佢話即係嗰個同我講呢個話好有錢，我係女同事嚟噶。佢就話因為佢咧每一日嚟嘅時候咧都有保鏢嘅。咁佢講完之後，我就覺得即係第一我冇留意到啦，因為我成日入房，我成日喺房度做嘢噶嘛。同埋因為佢每一次嚟嘅時候咧，其實我前半段都喺房度打碟啊，咁樣都喺掂歌啊，所以好少見到佢咧入嚟嗰下嘅。同埋即係呢啲地方講真，你啲客有保鏢有幾咁出奇啫？咁呢度大部分嘅客都話非富則貴噶啦，咁樣有保鏢咁奇啫，冇保鏢嘅先奇。咁啊講完之後咧，咁我仲話你咪鬼咁鬼八卦啦，黐線。咁啊大家其實對於呢個男人咧都好有好奇心噶啦。咁究竟佢係咩乜頭乜路咧？又唔係明星，又唔係我哋熟悉嘅有錢佬，係咪先？咁如是者咧過咗半年，因為咧我就要考試啦，同埋即係要讀其他嘅 course 啦，所以我就辭職啦。咁啊最後嗰個星期咧就係令到我覺得最驚噶啦。咁嗰晚咧個客又嚟咯，咁坐低咗。咁啊嗰晚好靜嘅，成個場咧加埋得3台客，我又得閒。同埋咧，我都唔講真，我都唔做啦，都做幾日啫嘛。於是我就坐落去，喂喂嘅，好耐冇見喎，又見到你啦，咁啊坐低同佢傾偈飲酒啊咁。咁當然咧，佢本身就即係我唔係自己不請自來啦。咁佢話見到我，喂，坐低一齊飲啊，咁咪喺度飲啦。我又飲緊酒嘅時候就傾傾下，就問開佢啦。咦，我聽我同事講話你嚟親都有保鏢跟住嘅，我仲問佢，咦，今日唔見你個保鏢嘅咁。咁佢望住我嗰刻咧，其實我問完之後，佢覺得好奇怪啊！佢只係答咗幾句啫，即係答咗我啦。佢話吓，我邊有咁多錢請保鏢啊？我冇保鏢㗎喎。咁當然啦，咁佢咁講啫，我都會覺得，妖你人咁低調，可能好低調咧。同埋講真，你請得保鏢保護自己嘅，喂，唔通講俾你聽個保鏢匿埋喺邊咩？係咪先？佢埋伏咗你就知咩？咁所以咧，我就笑住同佢講，哎呀，唔好意思啊。我又即係問咗啲白痴問題添，冇嘢冇繼續飲啊你咁樣，咁之後我哋繼續飲酒啦，咁飲咗成晚，跟住佢都攰啦，咁啊送我出門口，咁我仲送佢出門口之後，我就翻入去同我同事講，喂，人哋邊有保鏢啫？佢話冇噶，佢仲同我講話，佢次次都係自己一個嚟噶，但係我呢兩個同事咧。就斬釘截鐵咁同我講話，喂，冇可能啦！我每一晚都佢入嚟嘅時候，我都喺度望住佢噶。佢後面啊，一定有個保鏢跟住佢噶，着黑衫黑褲，好低調，冇笑容。然後我個同事仲同我講話，嗱，如果佢呢兩日再嚟嘅話咧，一入嚟我即刻嗌你出嚟睇下。咁於是又到咗後日咯，咁我就喺度即係喺度等緊啦。我今日唔知嚟唔嚟咧咁，點知道大概12點啦，不過佢真係嚟喎。咁我同個同事就立即去叫我出嚟啦，喂，出嚟啦，你出嚟睇下咁。咁我就出去睇啦。咦，我當然望到啦，有一個人啫。咁我就同我同事講，乜嘢啊？一條友咯。講完之後即刻衝出去熱情打招呼啦。喂，咁我 last day 啦嘛，咁我就同佢講，喂，今日我 last day 啊，你要同我飲酒啊咁。咁於是咧佢就同我即係坐低一飲啊，咁即刻同我嗌咗我同我坐低一齊飲酒啦。咁嗰晚咧。其實我成晚冇做過嘢噶啦，我就同呢個客一齊玩咗成晚。咁但係我就見我兩個同事咧，就成晚都冇再出過嚟同我打招呼咯。因為平時好熱情款待噶嘛，因為諗住即係賺啲 tips 咁樣。竟然唔見咗兩個。咁我差唔多飲到3、4點咧。咁其實我都要走啦嘛，我都放工。咁我同我個客講，喂，我哋有緣再見啦，江湖見啦吓，咁樣。咁我個客亦都起身話，咁我都走啦咁就。個走咗之後咧，我就翻咗入去休息室啦。咁啊見到佢兩個咯，咁佢兩個面青口唇白，咁啊望住我，好似個樣好似怪怪地。咁我就問佢哋做乜嘢啫？乜成日唔出嚟都唔舒服咩？咁佢哋兩個同我講，吓，你望唔到啊？我望到啲咩啊？我都覺得好奇怪啦。咁佢就話，原來佢哋每一次見到嗰個保鏢，原來唔係人嚟嘅。我就話吓。點解唔係啊？咁初時你話有保鏢，跟住又話唔係人咁樣，玩嘅，你即係玩咪玩咯，唔使即係咁認真嘅咁樣。咁佢話頭先咧，原來佢入嚟嘅時候係真係見到有個男人係着住全套黑衫黑褲，企咗喺呢個客嘅側邊一齊入嚟。而呢個保鏢亦都係佢哋每次見嗰個嚟嘅，係一模一樣嘅。但係重點就係咧，今次。
我行過去同佢哋飲酒嘅時候，嗰個人呢係冇離開過，佢就一直企喺呢個男人嘅後面。但係今次呢，佢見到我坐低同佢一齊飲酒，個感覺係同之前好唔同，因為今次佢個樣呢係變得好猙獰，即係後面個保鏢好惡個樣，而且成塊面呢係黑色嘅，只係留低咗一對白色嘅眼去盯實我。然後呢，當我起身去廁所嘅時候，佢仲跟住一齊入廁所。我行出佢行出，我行入佢行入，直至到我起身話：哎，我要走先啦咁樣。嗰個黑色嘅人呢，先至跟住個男人行翻出去。佢就係咁樣跟咗我成晚啦。我嗰刻就真係，即係其實我聽完呢都係有毛管戙啦。其實我依家呢都有啲毛管戙啦，同埋真心係即係真心驚咗出嚟嘅。因為其實第一就係我望唔到嗰個人啦，第二就係即係佢哋講俾我聽話嗰個黑色人跟咗我成晚呢。其實我嗰日呢，我真係感覺到呢個人係存在嘅，因為嗰間酒吧本身呢，其實個冷氣呢，其實唔係好大嘅。即係每一次我返工呢，我都覺得好鬼熱噶，又要着短衫短褲，有陣時即係 T 恤牛仔褲咁樣就去返工噶。但係諗返呢，其實我每一次呢，當我行近去同佢傾偈或者坐低飲杯嘢嘅時候呢，我都係尖寒尖凍啦。有陣時呢，直頭係凍到入心啊！我呢樣嘢係有啲記憶。我成日都覺得呢，即係咪我有陣時飲得太多，即係有啲發酒寒有陣時。但係而家中意飲酒嘅人都知道，有陣時飲得太多呢，會有啲寒意啊嘛。個身咁啊，我冇諗咁多啦。當時，但係我而家諗翻就係啦，同埋我而家諗翻有咩寒，即係點會發酒寒啫？唔會啦，因為每一次我坐落去嘅時候，其實未飲都已經有陣寒意嘅。特別係最後嗰晚啦，即係我直頭行去廁所嘅時候，都感覺到有寒意呢樣嘢一直跟住，即一直係凍入心啊！不過好彩到最後呢，我冇再返份工啦。因為如果唔係，每一晚我仲要對住佢，即係我同佢熟咗噶啦嘛。咁我仲要見到佢，佢肯定會叫我坐低同我一齊飲嘢傾偈噶啦。到時我唔知道我招唔招呼佢咯。同埋佢哋話，即係有機會可能係呢個男人呢，係做一啲即係偏門啊，可能揾嗰啲法科嘅師傅去養個鬼仔啊，或者一啲古曼童啊嗰類嘢嘅，所以呢。有啲嘢跟住都唔出奇咁啊！呢個故事呢，就係咁上下啦，大概就係咁啦。咁我仲記得嗰間酒吧呢，喺九龍塘，依家應該冇咗噶啦，係一啲即係要低調，由嗰啲2層高3層高嗰啲別墅呢，去變咗間酒吧嘅嗰啲嚟嘅，依家應該冇噶啦。咁呢個就係其中一個故事啦。咁點解我話我要揾翻嗰2個同事出嚟講翻件事俾我聽呢？因為其實真係太耐啦，我冇乜印象啊，即係嗰個過程呢，我冇印象，我只係記得有啲寒意咁樣啫，同埋我唔係好記得佢哋望嘅過程啊，即係佢哋望到嘢嘅過程，所以我就問咗佢哋先，因為我費事太模糊啦，係咪先？23、4歲都幾廿年啦，係咪先？但係佢哋講翻俾我聽之後呢，我就記憶就翻咗嚟啦，即係嗰刻我有嗰種嘅感覺咯，就係咁多啦。呢個就係一個經歷啦，同埋依家就算佢哋講翻俾我聽都好啦，其實我都有少少冇乜記憶噶，即係有啲依稀嘅，因為嗰陣時我成日都醉，因為翻嗰份工成日飲酒，好醉，同埋好忙啊，嗰期好忙，夜晚又要翻工，日頭冇得瞓，又要翻學，所以呢，其實個記憶好短啊。好啦，啱啱講完幾個故事啦，呢個故事呢，我自己呢亦都係好喜歡啦。咁中意嘅原因呢，唔係因為佢夠驚嚇同恐怖，係我聽完之後呢，令我覺得好感觸。我問呢個故事嘅時候，其實我冇預期呢，呢個人會講俾我聽，講呢個故事俾我聽嘅，因為呢個故事應該係佢呢幾年之內發生嘅。佢哋本身呢係一對情侶嚟嘅。感情呢好好，我識佢哋嘅時候呢，嗱，我真係識佢哋噶，識佢哋嘅時候已經有一段時間噶啦。雖然我哋呢唔係成日見面，但係呢，即總係見親佢哋都有即嗰種講唔出嘅熟絡同埋親切感。我都知佢近幾年呢，因為
另一半重病過咗身，不過我見到佢冇提過，亦都冇問佢，同埋其實就算我講一句唔好太傷心啦，節哀順變啦，咁其實呢啲說話係一個真正傷入心嘅人嚟講咧，其實係冇意義嘅。其實你只要如果你真係同佢交朋友，或者你真係愛惜呢個人，你只係需要企喺佢側邊，乜都唔使做就已經夠啦。咁所以我都係默默咁支持佢就算啦。咁我個朋友就同我講呢一個佢哋兩個相處嘅時候最後嘅時光嘅事。佢話佢大病，佢另一半大病嘅期間呢，其實佢要照顧佢之外，亦都要返工啦。現實嘅世界呢，咁當然就係咁啦。你唔揾錢，就算你病，你都冇錢醫，你都要返工揾錢去睇病去生活。去到後期，佢個伴侶呢，就個病已經去到盡頭，好痛苦嘅階段，連講都講唔到嘢。有陣時呢，我朋友就算真係好身心好疲累啦，佢想出去個廳嗰度休息一下，或者落個街食碗魚蛋粉啊，佢都唔係好夠膽啊。佢都怕佢另一半呢，即係需要人幫手啦，咁啊又驚搵唔到人啊。咁啱有一次，佢真係行開咗去個朋友屋企嗰度，即係傾下偈啊，唞一唞啦。咁佢朋友間屋呢，好大嘅，亦都有幾個工人。每一次呢，佢發現佢要搵工人嘅時候呢，佢只會攞個鐘仔出嚟撳一撳，咁嗰啲工人就會好快速咁樣出現嘅。咁佢就靈機一閃，佢就問個朋友啊，邊度買嘅呢個嘢？佢就買咗呢個叫人鐘，返屋企將個掣交俾佢嘅另一半，就同佢講話嗱，如果你想隨時搵我嘅，你撳呢個鐘，我就會知噶啦。但係到佢過身前一刻，佢都冇用過呢個叫人鐘。我朋友就話，可能佢覺得唔想當我好似工人咁使啩，所以就一直冇用。咁到佢另一半過咗身之後，咁啊當然就立即去辦佢嘅身後事啦。咁到佢個頭七嘅時候，咁嗰晚呢，我個朋友呢，就一個人好低調咁樣喺屋企接下元寶啊，準備下啲金銀衣紙啊。咁啊咁啱呢，就有一個朋友仔就打嚟俾佢，就話我想上嚟一齊悼念下佢，幫下手啊。咁佢就話好啦，咁你上嚟啦。咁佢上嚟，兩個人呢，就喺上邊嗰度一路傾下偈啦，一路接下啲金銀衣紙啦。咁差唔多呢，到子時嘅時間啦，突然間佢哋好清楚聽到佢以前另一半瞓嗰間房入邊遺留咗喺度嗰個叫人鐘竟然響起。嗰一刻呢，佢哋好驚，第一刻好驚，突然間個鐘自己響，但係驚完之後幾秒呢，佢哋就一齊又喊又笑。驚嘅即始終即係同靈界接觸，咁一定會驚噶啦。咁但係隔咗2秒之後，佢哋又覺得其實都幾好啊，起碼俾我知道佢又返到嚟，同埋令佢哋相信原來呢個世界係有靈魂嘅。咁佢講完呢個故事俾我聽之後呢，其實我好詫異啊！我真係呢，好無言咗成分鐘，而到最後嗰一刻，即係我仲俾佢講完呢件事搞到我仲有少少眼濕濕咁樣，因為嗰一刻其實我腦海呢，即係佢講完之後，我浮現咗好多我同埋佢哋互動嘅畫面。即係雖然呢個畫面唔係好多，我哋唔係成日見面，我亦都係工作認識佢哋。咁但係我感觸嘅呢，就係有一樣嘢我好記得嘅，就係有一次我就唔做份工啦。我唔做嘅時候都係有啲唔開心，咁我就同佢哋 send message 俾佢哋講，喂，我冇做啦，我就嚟唔做啦，你哋有時間嚟探下我啦。其實我哋又唔係成日見面，只係有需要嚟買嘢，一買就係咁簡單嘅啫。但係嗰一刻我講完之後呢，就佢哋真係專登嚟揾我，揾咗我幾日，
同我 say goodbye 咯。咁希望即我聽完之後嗰刻佢講完個故事俾我聽，令我真係好無奈，覺得慨嘆人生真係好無奈咯。咁希望即係我個呢個朋友喺另外一個空間就生活得開心心啦。咁我另外呢個仲在生嘅朋友就希望佢更加開心啦，更加開心去喺呢個現實度生活啦。咁就係咁咯。咁呢個就係我好感動，亦都好感觸嘅一個故事，唔係好靈異，但係我就係好喜歡咯。咁好啦，啱啱講完嗰個比較 sad 啲嘅故事啦。咁依家呢個呢，又係一個刪除嘅故事喎。之前呢，我就即係冇出街嘅故事啦。咁呢個刪除嘅原因呢，就係因為我本身講過啦，我本身講咗同一個人嘅故事。咁其實都發生喺同一間屋嗰度嘅，因為之前嘅故事比較長啦，咁所以後半段我就刪減咗。其實諗諗下咧，呢一段咧其實都幾恐怖，係仲恐怖過之前，隨時恐怖過前一段添。而呢個故事即係前一段咧，係我以前好鍾意，即係我以前好鍾意周圍蒲啦。咁大家有陣時蒲完一班人唔夠喉，就會去一個人屋企嗰度過夜啊 hea 下啊。咁呢個人呢，就係住喺旺角嘅，咁喺先達嘅樓上，我諗大家都唔陌生啦，我講過下噶啦。先達你都知啦，即係喺邊度噶啦，樓下鬼死咁多人嘅，你絕對即係唔會諗到樓上竟然發生啲咁恐怖嘅事。咁我記得有一次呢，就係去到呢個朋友個屋企，咁因為呢間屋呢好大嘅，有我諗差唔多有800幾900尺噶，好大噶。咁佢一個人住嘅啫，咁佢仲要係其實佢做電視台一啲攝影嘅工作，每一日呢，只係返屋企瞓到幾個鐘，甚至乎1、2個鐘。咁喺屋企嘅時間就唔多，所以呢，佢就會諗下，佢就租咗一半，甚至乎大半俾佢樓下間精品店呢，我嚟擺嘢嘅，擺貨啊咁樣。咁佢自己呢，只需要租個房嘅啫。咁我哋去到佢屋企呢，其實係一貫比較舊式嘅感覺啦。個廁所我就好記得咧，好殘嘅。咁我哋嗰日上到去，好多人噶，每一次咧都起碼10個人、8個人咁啦。咁我就當然即係到做廳長啦。咁我就瞓咗幾次啫。其實我瞓嘅時候咧，我係唔覺得呢間屋有咩問題嘅，但係咧我就係覺得呢間屋好暗嘅啫。其實佢本身應該好光猛嘅，佢3邊都係窗嚟嘅，但係因為佢返工放工嘅時候咧，佢係朝頭早，好多時係朝頭早先返落嚟嘅。咁第二日仲要趕第二更返啦，即係有時即係佢哋嗰啲明星嗰啲更係貼得好犀利噶嘛，可能返嚟瞓1個鐘2個鐘又走嘅。咁所以咧，佢就唔想咁殘眼，就攞啲報紙將所有個窗封住咗。另外咧，即係你可以講話，除咗暗之外，嗰間屋仲有啲凍凍地、涼涼地嘅感覺啦。但係冇諗咁多嘢噶嘛，當時點會諗咁多嘢咧？又冇乜特別唔舒服嘅感覺，我冇理噶啦。咁起初瞓咗幾次，其實冇乜特別嘅。之後有一日咧，我瞓醒嘅時候，佢見即係大家瞓醒啦，咁佢見到我哋，咁再同我哋傾下偈、食下嘢嘅就話：喂，其實你哋都幾大膽喎。咁我哋話：哇，咩咁大膽啊？咩事啊？佢就同我哋講話，其實咧佢間屋咧有好多鬼嘅。咁我哋聽完之後已經呆咗下，係有鬼你仲嗌上嚟？咁跟住佢話：咁你哋覺得冇問題嘛？你哋瞓得咁開心。咁跟住佢再講就話，佢間屋咧有1男1女，至少會喺度嘅每一日。咁另外咧間唔中都有啲小朋友嘅靈體咧會周圍走嘅喎。係因為隔離咧係賣佛牌同埋賣古曼童嘅，所以咧間唔中都會聽到啲小朋友走嚟走去冷巷。但係令到佢自己驚嘅咧，就係有一件好特別嘅事。嗱，第一件事咧就係之前講過噶啦。咁因為佢返工啦，啲時間好長啦，所以佢要爭取每一刻瞓覺嘅時間。有陣時咧瞓到晏晝半夜先起身返工嘅。同埋因為佢間屋咧已經封晒所有嘅窗，所以幾時係日頭，幾時係夜晚咧，其實佢唔知噶。佢就校咗幾個鬧鐘，放咗喺床嘅側邊。但係有陣時真係太攰啦，所以咧就算個鬧鐘響到黐咗線咧，佢都唔識醒嘅。我都見識過。咁但係就係因為佢唔識醒，令到佢發現屋入邊咧係有靈體。有一次佢校咗3個鬧鐘。
係咁樣，係咁樣，係咁樣。咁佢就隱約約聽到有小聲啦，咁啊撳低咗其中2個鐘啦。另外一個就因為比較遠一啲啦，咁佢就唔理啦，大髀冚個頭繼續瞓啦。就係佢瞓到最冧嘅時候，突然間呢，有一把好惡嘅男人聲喺佢耳邊講咗句：喂，你仲唔起身？呢一句呢，令到佢立即呢就夢，即係哇夢發幾好嘅春夢都醒啊！真係。佢話自從呢，佢聽到呢個人講嘢講過一次之後呢，佢每一日當佢瞓到好冧嘅時候，佢都會聽到一把咁惡嘅男人聲同佢講：喂，你仲唔起身？即係呢單嘢呢，其實我上次有講過噶嘛，我唔記得喺邊一集講過噶啦。但係另外一單呢，就未講過噶喎。咁我都講少少啦。我都好似係講過少少嘅，即係話有個女人呢，有個女嘅靈體嘅廁所嗰度行嚟行去咁樣噶嘛。其實主要呢，就係呢間屋入邊有2個靈體，一個男一個女。佢好懷疑呢對男女本身係咪呢間屋入邊呢過身嘅？點解咁講呢？有一次呢，佢半夜去廁所瞓一覺，懵懵鬆鬆嘅時候，就見到一個成身着住紅衫、紅鞋、紅褲嘅人坐咗喺廁所嗰度，嗰個廁板上面喊。佢第一下呢，真係懵懵鬆鬆，佢衝口而出講一句說話，佢就同坐喺度嗰個女人講咗句：有聽你唔坐喺廁所喊嘅。咁講完句說話之後呢，下一秒佢就知道自己哎呀出事啦。諗下呢間屋我嘅喎，點解會有人喺度嘅？做乜多咗個女人噶？咁定一定神之後，再望下廁所，個女人呢依然喺度喊。咁但係今次呢個女人呢，竟然係雙眼望到我朋友實一實。佢當時講俾我聽呢，嗰個女人呢係冇表情，塊面係灰白色，嚇到佢立即呢衝返自己房，閂埋道門，成晚呢都唔敢望住個門口。咁當然就開晒啲燈啦，立即到咗第二日，佢諗住喂，日頭應該冇事啦啩。佢半掩嗰道門望下，個女人仲喺度，但係今次個女人就好聽話，佢坐咗出廳，佢就坐咗喺我成日過夜瞓嗰張梳化嗰度，望實我朋友個門口，即係我朋友間房嘅門口。嗰日佢全日都唔敢返工，成日冇出過房門口一步。係直到有一刻真係頂唔順好急啊！咁佢半掩門望下個女人唔喺度啦，佢先夠膽呢衝出門口。如是者間唔中呢，佢都會見到呢個女人不分日夜都會耐唔耐由個廁所嗰度喊完起身，然後就會出現喺廳嘅梳化。咁我哋都有問佢嘅，咁我哋話哇，咁鬼恐怖，你仲住喺度嘅？咁佢話喂，咁我返工呢度真係好方便啊嘛，同埋真係好平啊嘛，企理咁大個單位，溝埋我租俾人嗰份，我只需要俾2000蚊嘅，就可以住咁大個房咯。旺角喎，咁最後都係嗰句啦，冇錢仲驚過我見鬼啦。不過佢最後呢，咁都搬走咗嘅，因為即係除咗見鬼之外啦，咁佢原先佢租咗半間屋俾人哋擺精品噶嘛，咁間精品店就執咗笠，咁佢就要俾翻全份租啦。咁另外佢屋企就即係當然仲有一男一女嘅靈體騷擾佢啦，隔離嗰個賣佛牌同埋古曼童嘅師傅又影響到佢生活啦，因為佢實在咧即係越嚟越多小朋友嘅聲音咧喺間屋度即係走嚟走去，而且感覺到間屋嘅氣場咧就越嚟越差啦。咁佢都覺得哇，咁樣住都唔係辦法噶喎，同埋嗰個治安咧就開始變得差啦。有陣時佢話我都唔知道係真係見到嘢啊，定係真係賊。咁即係咁樣嘅環境底下，咁即係人都搬啦，係嘛？咁呢個咧就係第3個刪減咗個故事。咁其實呢個嚴格嚟講咧係下半部分，即係嗰個故事嘅下半部分。不過咧都係幾恐怖嘅呢個體驗。嗱，跟住呢2個故事咧，其實係叮當碼頭。嗱，2個我都好中意嘅。第一個咧，我就更加咧已經將佢變咗做鬼故事啦，都市鬼故事啦。第2個咧，其實我都打算將佢變咗做靈異集嘅，但係依家如果要我2選1咧，我會揀後者，就係
VHS。咁可能對我，可能我對一啲以前即係舊世代嘅事物呢，就比較有興趣多啲嘅。例如錄影帶啊、錄音帶啊。咁大家如果有留意到我啲片頭，有陣時候都會有好多雪花，好似錄影帶嘅畫面啊，啲字體比較舊 old school 一啲啊，係因為我真係對嗰樣嘢係有啲情意結啊。個故事其實本身我除咗對舊嘅事物好中意之外呢，咁個故事我都覺得幾好啦。嗰陣時阿 Janice 咧講嘅時候呢，我仲更加一聽就有畫面噶啦，個腦有個畫面出咗嚟。可能好後生嘅人啊，比較後生嘅人對於錄影帶呢樣嘢個感覺唔係好大啊，即係聽完都冇乜感覺。但係如果好似我哋呢啲有翻咁上下年紀，應該就會好有感覺嘅。咁故事係點嘅呢？咁故事呢，就係講一個日本嘅職人啦，咁佢就係本身係開一間修復錄影帶嘅公司嘅。咁佢原先呢，都未做呢個工作嘅，佢都係做一啲關於影音嘅工作。咁你都知啦，即係好多年前呢，已經日本好興呢，用一啲手提攝錄機去錄低屋企嘅片段啦，譬如小朋友畢業啊、結婚嘅片段啊，即係新年拜年嘅情況啊，咁都好習慣噶啦已經。咁呢個人呢，就本身就係做一啲好簡單嘅影音工作嘅啫，但係呢，依家你都知啦，實在太現代化啦。個個咧都可以處理自己嘅嘢，又可以拎手機出嚟拍啊咁樣。咁所以佢公司咧都要與時並進啦。除咗會幫手做一啲現代化影音工作之外咧，亦都會做一啲舊片嘅修復工作嘅。錄影帶就係其中一樣啦。有一日就嚟咗一位客人，係一個70-80歲嘅阿伯，佢揸住一餅好舊嘅錄影帶，就揾呢個職人幫手修復。咁佢就個職人就問佢：咦，伯伯，你呢餅帶係咩嚟㗎？咁佢就話：呢餅帶呢對我嚟講呢係一個好好嘅回憶，係一個我後生嘅時候嘅女朋友嘅錄像嚟㗎。雖然呢呢個伯呢對於餅帶入邊嘅女仔呢，其實記憶好依稀㗎啦，但係佢就覺得有種初戀嘅回憶嚟講呢係一個好好嘅感覺。於是咧，佢講到咁樣，個老闆就一口應承個阿伯咯，就同佢講話：嗱，好啦，我而家就收咗呢餅帶，我幫你修復。如果唔成功，我就唔收你錢。咁佢跟住就拎住餅帶，就返咗去工作室上邊，就諗住幫佢修復啦。咁佢打開咗餅帶，就見到有一個60-70年代衣着嘅少女。咁個樣呢，其實都未好似50-60年代，見到一個50-60年代嘅少女，個樣呢幾靚，身材都好好嘅。佢就坐咗喺類似一間好似酒店房入邊，佢坐喺床邊嗰度望住個鏡頭。由於呢餅帶實在太舊，某程度上佢大部分嘅內容呢都聽唔清楚。偶然間佢會聽到佢講一啲關於當時嘅天氣啦，嗰陣時興啲咩樂隊啦，閒話幾句咁啦，聽落去呢就好似即係一般男朋友幫女朋友拍錄像嘅感覺，一啲戀愛感覺。但係呢，慢慢啲聲音呢就變得越嚟越模糊，同埋越嚟越刺耳，而且呢，嗰個女仔開始有啲好古怪嘅行為。佢呢先係攤喺張床嗰度，開始不停邊講嘢邊扭動佢嘅身體。佢嘅下半身呢係咁扭，係咁扭，係咁扭，但係上半身佢就竟然可以唔喐嘅，係靜止咗嘅。我相信冇乜人可以做得到呢啲咁高難度嘅動作啦。下身係咁瘋狂喐，但係上身就好似完全唔喐咁樣，好似變咗上下兩截咁樣嘅。而呢種咁樣嘅肢體動作，即係我諗應該冇乜人做得到啦。而且佢仲不停喺度講嘢，好似個下半身呢唔係自己咁樣。跟住個鏡頭入邊個女仔呢，就開始望住個鏡頭，大聲喺度咆哮。嗰種聲音呢係越嚟越刺耳，直頭係越嚟越立體啊！就好似咧想穿過電視機嗌出嚟咁樣，令到當時呢個老闆呢係非常之難受。到最後呢個老闆就因為呢啲咁刺耳嘅聲音而當場暈低咗添。
就喺佢暈低之前嗰一刻，佢見到電視機入邊嘅女仔竟然眼定定咁樣瞪住佢，就好似要話畀佢聽，我見到你噶咁樣。當佢暈咗一段時間醒返之後，佢就見到公司嘅同事都返晒嚟，仲將佢立即扶起咗。佢眼前第一個畫面就見住餅帶開着咗，畫面靜止咗喺一個空白嘅位置。啲同事就問老闆：咦，做乜鬼嚟暈低咗嘅？你睇緊啲乜嘢啊？當佢眼定一定，佢定一定神望住電視機入邊嘅畫面，俾佢入邊嘅畫面呢就嚇呆咗，因為明明睇咗成晚嗰餅帶嘅內容喺酒店房張床上面，明明係一個坐緊嘅女仔噶嘛，但係個畫面靜止落嚟，竟然係成間房都唔見咗個女仔。佢立即攞住個遙控器，不停又翻前又倒後去睇下究竟呢個女仔喺咪入邊。但係即使佢呢由頭睇到落尾，佢都發現畫面入邊再見唔到呢個女仔，而且仲見到呢個女仔原先坐嗰個位置變咗一個有啲暗紅色，唔知係影啊定血跡嘅嘢，由床邊伸延到落去地下嗰張地氈嗰度。佢又驚又無奈，佢立即咧就將呢件事講俾佢身邊啲同事知道，而其中有兩個比較年輕啲嘅同事，竟然答個老細：偶然間我哋做呢啲嘢，呢啲修復工作都會見到啲咁嘅場面㗎喎，你咪當眼花見怪不怪咯。佢聽完之後咧，佢覺得好無奈，佢好驚啊！佢驚之餘，亦都覺得唉死啦！咁我即係幫唔到呢個阿伯噶啦，即係呢個阿伯又充滿住期待，想睇翻佢啲回憶噶嘛，但係都冇辦法啦。佢就拎住呢餅帶咧去搵阿伯還翻俾佢。不過佢冇打算將呢件事咧講翻俾阿伯聽，佢只係同呢個阿伯講：喂，唔好意思啊，我冇能力咧再幫你即係還原呢餅錄影帶啦。佢見到呢個阿伯個樣咧有啲唔開心。但係呢個阿伯拍一拍老闆嘅膊頭，同佢講：其實呢，我修復呢餅帶，其中一個原因呢，係因為我依稀記憶，我曾經識得一個人，但係呢，我到依家就係唔記得。於是阿伯呢，就拎住呢餅帶，轉身呢，就離開咗啦。呢一個呢，就係Janice 嗰陣時講一個日本怪談，其中一個事件就係關於一餅修復唔到嘅錄影帶。咁呢個故事我好鍾意啊，因為佢講嘅時候我已經好有畫面啦，我即刻就幻想到個電視機入邊個女仔係點樣啦，同埋當時嘅情況啦。因為我哋以前個年代都睇好多錄影帶，有陣時啲錄影帶會棘帶啊，播下會冇畫面啊，啲聲會變咗怪聲啊，都好多呢啲情況，我都令到我哋自己有陣時都會好驚，自己嚇自己。所以呢，呢個就成為我其中一個好鍾意嘅故事。咁大家如果有興趣繼續聽呢啲故事嘅，記得留意返 Janice 嘅日本都市怪談啦。跟住呢，又到第四個刪除嘅故事咯。嗱，我先講講呢個故事嘅出處先啦。咁呢個故事呢，就係我一個女仔朋友，佢有一段時間呢，因為佢同佢個老公呢就離咗婚啦，咁一個人就帶住3個小朋友，咁所以佢除咗日頭有一份工作之外，佢夜晚呢亦都做咗另外一份工嘅。咁大家都知啦，如果你即係穩打穩紮揾一份便利店又好，普通嗰啲卡拉 OK 都好啦，揾得幾多錢啦？咁啱呢，佢就有個朋友介紹，咁佢就去咗一間即係有得陪坐陪飲嗰啲酒吧啦，即係你可以叫做一啲舊式嘅歌廳嗰度做拳手。佢就喺嗰間歌廳嗰度呢做咗差唔多大半年。佢話其實咧都唔係話有啲乜嘢大不了嘅，只係即係着衫比較性感少少之外，啲客人咧其實對佢都冇乜特別嘢嘅，冇無手無腳咁嘅，只係唱下歌啊、飲下酒、猜下妹。咁佢喺嗰度就認識咗一個20歲嘅少女。咁佢話呢個少女咧都有一個女嘅本身，當然佢嘅背景咧就冇再問啦。我個朋友就話可能佢真係好細個好嫩口啦，
所以佢都幾多人揾佢一齊飲酒啊，俾錢佢使嘅。基本上每一晚呢，佢就揾得最多貼士噶啦，不論男男女女、男女老幼呢，都差唔多嚟親呢，都會揾佢餐會飲酒，同埋即係呃啲錢俾佢用嘅。不過呢，我個朋友就留意到佢有一樣好特別嘅行為，佢每一次當佢有客揾佢嘅時候，佢都會攞住個客嗰隻杯，然後就同個客講話：哎，你隻杯唔係好乾淨啊，幫你入去換個隻啊！咁然後咧，佢就會走翻去酒吧嗰邊咧，即係佢就放低隻杯喺個吧台嗰度啦，然後就換過一隻，另外一隻俾個客嘅。每一次咧，基本上都係對每一個客都咁做嘅。直到有一次，我個朋友終於咧就知道佢點解會咁做咯。有一晚，我個朋友就好唔開心，因為佢之前嘅老公咧離咗婚噶嘛，佢就爭落咗一筆錢咧，然後走咗佬。嗰啲人咧就追上門，咁因為嗰陣時擔保人就寫咗佢個名啊，佢自己都唔知嘅。咁雖然佢已經解釋過好多次，即係唔關我事噶，即係我都唔知我會簽咗呢份嘢，我唔知道呢份嘢係借錢噶。咁但係你都知啦，對方我明白啊，即係同情你，你有小朋友又成咁樣又離咗婚，但係始終簽咗就簽咗噶嘛，最多就即係停咗個息，要佢慢慢還咯。咁佢翻到去梗係喊到黐線啦！喂，大佬，我已經失婚噶啦，我仲要有3個仔女要湊，打2、3份工，我而家仲要無啦啦爭周身債，咁梗係喊到好淒涼啦。咁呢個妙齡少女見到佢咁樣呢，就陪咗佢好耐啦。嗰晚就安慰佢。咁我個 friend 呢，就同佢講話：我真係好想快啲揾到啲錢還晒，我就唔想做咯，真係好辛苦啊咁樣，即係講呢啲說話啦。咁佢講完呢句說話之後，隔咗1個鐘頭到啦。咁呢個妙齡少女就做完第一台客，咁就翻咗入嚟，走埋去同佢講：嗱，唔好話我唔教你啊！嗱，如果你想好似我咁樣一樣揾到錢，有一個方法幫到你。我朋友聽到咁樣，當然係真係好想知咩方法啦，但係又驚佢真係唔知。喂，大佬，你20歲又性感又騷胸露肉咁樣，點知你咪出嚟接客啫？咁佢個樣就，我朋友個樣就好懷疑，即係望下佢，咁究竟要點㗎？咁呢個少女就同佢講：嗱，你放心啦，唔使你出賣色相嘅，我都唔會啦。原來佢講之前佢都冇乜生意嘅，亦都等錢使。佢都係無意中發現呢，有一個師傅可以幫佢做一啲法事，落下降頭。佢話佢只需要呢，攞住師傅幫佢加持過嘅嗰支油，每一次呢滴幾滴落去個杯嗰度，飲完呢，就嗰班客呢就會成日囉囉攣咁樣翻轉頭揾佢嘅。當然佢都即係知道呢啲咁樣嘅做法係唔啱啦，但係即係嗰一刻，其實大家都係同是天涯淪落人啦，即係佢都冇辦法。起初咧，我個朋友咧都好想試下嘅，因為佢真係即係好等錢使，同埋佢真係好想快啲還清嗰筆數。隔咗幾日度啦，咁佢哋就約咗出嚟。咁呢個妙齡少女就同呢個師傅講咗我朋友嘅問題啦，佢就好想好似佢咁樣做咁樣嘅法事啦。佢聽完之後立即咧就縮沙啦，我朋友就縮沙啦。點解咧？第一就係原來咧嗰啲油咧係屍油嚟嘅，第二咧。除咗要用嗰啲油同埋一啲古靈精怪嘅即係蛇蟲鼠蟻之外呢，最後仲要加埋我個朋友嗰啲分泌物啦。我唔講咁多，大家都估到係應該係咩啦。咁佢真係覺得好核突，同埋嗰刻佢諗：喂，我已經夠晒衰噶啦，我真係唔想呢，即係因為咁樣更加即係好似驚有報應啊。於是就唔做啦，就離開咗啦。佢唔覺得咧呢個女仔，即係事後咧，佢都唔覺得呢個妙齡少女好差嘅，因為其實佢都係無可奈何先咁做啦。有個女，即係呢件事發生咗之後咧，佢亦都好少再同呢個女仔傾偈噶啦。最終即係我朋友就做咗大約9個月之後咧，就冇再做呢間公司。可喜嘅咧就係佢呢間酒吧做拳手嘅時候，識咗一個客係律師嚟嘅。佢就幫佢用啲方法咧，同追數公司傾掂咗數，就唔需要去再還之後嗰筆錢啦。第二就係冇耐咧，佢做第2份工嘅時候，已經識到佢依家嘅老公，兩個都感情非常之好啦，亦都總算係不幸之中嘅大幸啦。咁依家嘅生活都尚算 OK 咯。咁呢個就係一個落降頭嘅
真人真事喺酒吧，所以咧有陣時我哋去酒吧飲嘢咧，除咗你話驚嗰啲咩迷姦水啊，咩落啲藥落你度，咁呢啲即係十常八九噶啦。有陣時我啲朋友都見唔少呢啲場面啦。咁但係除咗呢啲之外，亦都有呢啲另類嘅方法噶，所以真係唔好睇小呢啲嘢啊！大家都盡量，即係我唔知酒吧你哋係有冇去過，或者你哋去酒吧嘅時候係點樣飲嘢啦。即係如果俾咗我呢，我就永遠都係揸住自己隻杯嘅，我就唔會離開我視線範圍嘅。如果我真係去完廁所翻嚟，而嗰隻杯有少少異樣呢，譬如移咗位啊，或者突然間滿咗啊啲酒，咁我就會換個隻嘅。我冇理咁多嘅，我照換嘅。所以一晚飲嘢呢，就換好多隻杯嘅。咁大家都留意翻啊！咁到最後我揀咗咁多集以嚟，我最中意嘅故事呢，呢一個我亦都係真係非常之中意嘅。咁佢就係 Lily 講嘅上流夫妻。咁本身呢，呢一個故事你都即係我都亦都相當中意嘅。第一，本身佢即係阿 Lily 嘅經歷好多啦，講故事又好有說服力啦。第二就係佢嘅故事亦都係有一啲背後嘅意思啦，唔係一味話哎呀見到鬼啊跟住就完嗰啲咁樣。咁講真，你要即係見鬼，呢個世界咁多鬼，只要你有翻上一倒霉或者有翻咁上下靈力嘅人咧，你都可以睇得到噶啦。但係呢啲人生經歷咧，就唔係個個都可以有嘅。咁呢個故事就係點樣嘅咧？佢就係發生喺一 pair 有錢嘅夫婦身上嘅。咁一向大家都聽得多呢啲有錢嘅家庭咧，就個男人有錢咧就去滾啦。咁當然呢個女人亦都知道，即係佢呢個老公咧就滾唔少女人啦。咁但係為咗錢，為咗家庭，就眼不見為乾淨。咁只要佢一日唔拆穿佢呢個男人，咁呢個男人咧都係會尊重佢嘅。咁佢都會扮唔知道。咁好似一般嘅家庭倫理劇咁樣啦。咁呢個女人有一個好嘅朋友，咁差唔多咧係當係閨蜜噶啦。咁呢個女人咧就大約有50幾歲嘅，都算係相當有年紀噶啦。咁佢呢個女人冇乜特別嘅嘢嘅，即係唔係話特別靚啊，身材都唔係特別好啊，只係一啲市面上有少少即係師奶扮美女嗰啲款咧，我唔知點形容啦嚇，大家俾少少想像力去諗下啦。咁就唔係嗰啲美魔女啦，當然。咁就順住個年紀去嗰啲人啦。咁但係個名咧，其實我到依家咧我都好記得嘅。佢呢個人就叫芭比喎。咁佢就係一個好普通嘅女人，所以咧喺呢個女主角嘅心目中咧，一啲殺傷力都冇，更加唔會覺得佢身邊個老公會中意呢個女人啦。因為佢好清楚自己個老公咧係中意食啲咩嘅，咁啊中意食開好嘢噶嘛。即係唔係 model 仔咧，就明星仔，咁點會中意一啲上咗年紀嘅阿嬸呢？咁有一日，咁佢哋兩公婆就喺餐廳嗰度 high tea，咁點知咧咁啱就撞到芭比，咁佢就介紹阿芭比咧就俾佢老公識啦，就話原來咧傾傾下咧，阿芭比就話佢最近亦都醉心於玄學嘅噃，咁啱佢老公咧亦都係上緊一啲玄學嘅嘢嘅堂啦，咁嗰刻開始佢哋兩個咧就成日出雙入對啦，成日咧就話一齊去上堂啊，研究呢啲玄學啦。咁甚至到中段嘅時候咧，阿 Barbie 咧更加咧會揾上門去佢哋屋企咧，去揾佢老公一齊上堂啊，學嘢嘅。咁佢老婆就站咗個老婆立場，佢當時咧就覺得非常之放心啦，因為佢覺得喂，呢個女人點會搭得上我老公啊？所以就甚至乎後段有段時間咧。即使阿 Barbie 摸上門去佢屋企咧，佢都唔理佢兩個啦，直頭咧會出街嘅。咁啊，同埋佢都覺得自己即係佢係閨蜜嚟噶嘛，咁啊有閨蜜睇住自己嘅老公都係好事啦。點知由嗰刻開始，佢就成日就同佢老公咧有嗌霎，而且咧佢自己嘅身體咧亦都變差，開始好差。面色咧亦都變得即係黯淡無光。喂，咁佢有錢噶嘛，成日做 facial，成日都容光煥發啊，紅粉飛飛噶嘛。哇，直頭依家咧係一個大反差。咁佢中段出街嘅時候見過一啲親戚朋友噶，佢一眼啊，嗰啲親戚一望佢已經話：哇，你有啲問題喎，你個面色咁差嘅咁。咁到更加到最後咧，發現阿 Barbie 咧同佢老公咧係搞埋一齊喎。咁佢大惑不解嘛，即係話大佬呢個老女人或者呢個阿嬸點會撻得着我老公噶？
但係佢老公直頭係好似飲咗迷湯咁樣咧，直頭要到離婚咁滯，更加咧登堂入室到完全冇理會過任何人嘅感受。最過分嗰一刻咧，更加試過兩公婆喺屋企，點知阿 Barbie 咧直頭肆無忌憚咁樣拖住個老公入房曳曳添。佢嗰刻咧已經身心俱疲啦，就直頭去到崩潰嘅狀態啦。佢個親戚見到佢咁憔悴咁差身體，就同佢講：喂，你會唔會其實撞咗邪啊？咁於是咧，佢哋就去揾咗一個法科師傅。咁一睇之下咧，就知道呢個女人係中咗降頭。咁佢哋仲要咧搞好多嘢嘅，要分道揚鑣。一邊咧就去泰國嗰邊去解降啦。幫呢個女人解降啦，一邊就係咧個師傅要喺香港嗰度幫佢間屋咧，要去佢間屋嗰度睇一睇嘅。原來師傅話去到佢屋企已經發現佢間屋企咧俾人擺咗好多法陣，而且亦都有靈體喺屋入邊搞佢嘅。咁於是趁佢老公同埋 Barbie 去咗外遊，去咗旅行曳曳嘅時候咧，佢哋就鼠入間屋入邊，將嗰個法陣拆咗。亦都將嗰個降頭解咗。咁那邊廂就喺泰國嗰一邊呢，其實呢個太太都相當之辛苦啦，因為去到老遠揾嗰啲黑巫師咧，嗰啲黑衣巫師咧去解降啦。因為嗰兩種嘅降頭解嘅時候都非常之辛苦啦。解完降之後都山長水遠，要搭翻好多鐘頭車翻酒店休息啦。途中咧仲不停嘔啦。嘔到咧都唔知嘔啲咩出嚟嘅，嘔到差唔多要死咁滯啊！咁當時佢哋亦都有啲人陪住佢啦，有啲親戚啊，亦都有啲從旁協助嘅人啦。大家都見到呢個情況咧，都相當之擔心佢啦。喂，大佬會唔會真係嘔下死咗噶？但係你唔好話唔靈喎。第二朝大家食早餐嘅時候都好擔心，究竟死啦，佢琴晚究竟點樣呢？咁點知佢哋食咗早餐。一望見到有一個容光煥發嘅女人走出嚟，原來就係呢個太太啦。佢已經變翻同之前一樣咧，容光煥發，仲靚過之前添啊！最後真係解降成功啦。咁師傅亦都同佢講話：嗱，降解咗啦，你有冇留意到你嘔出嚟嗰啲係咩嚟啊？咁但係當然唔會，即係你自己通常嘔都唔會睇翻自己有嘔啲乜噶嘛。咁佢就冇留意，佢話通常咧落你降頭嘅人咧。你嘔出嚟嘅就係佢嗰啲落你降頭嘅時候嗰啲嘢啦，咁但係佢冇睇到嘛，咁啊只係一色黑色一大劈咁樣啦。咁到最後佢返香港咧，就將阿 Barbie 咧就趕走咗啦。至於佢同佢個老公咧，咁當然就係繼續即係你有你玩，我有我玩啦，大家都扮無知啦。咁呢個故事咧，其實中間咧仲有好多小節嘅，即係關於解降頭嘅時候係點啊，或者嗰個 Barbie 有啲過分啊咁啊詳細好多嘅，咁但係我就唔喺呢度咧詳細同大家講啦，因為我都想大家有興趣或者未聽過足本，你可以去聽翻我哋嘅節目，咁去聽翻成個足本。至於邊一集咧，其實我就唔係好記得，因為我依家個即係狀態就係我頭先講嘅全部故事咧都係冇稿嘅，係憑我嘅記憶咧講翻晒出嚟俾大家聽。咁啊喺度真係唔好意思啦。咁但係都好彩有我哋嘅聽眾阿 JS 咧幫我咧做一啲時間線嘅，咁大家可以咧喺留言嗰度睇翻邊一集嘅時間線有嗰個故事喺度咯。咁應該都係我記得係第一季嘅尾段嘅，臨尾嗰2-3集啦，我記得。咁大家有興趣可以睇翻啦，同埋我都希望大家都可以聽晒我哋咁多集嘅恐怖百科啦，因為其實每一集恐怖百科都係出盡力咁去揾故事同埋古仔啦，即係一啲鬼故啦，一啲資料啦，又係我以前舊台開始，我即係由舊台開始到我依家自己呢個台 K 歌 TV， 亦又到同人合作到最尾獨腳戲都好啦。其實每一個環節都相當花心思，希望大家可以去聽晒我哋預備嘅故事啦。好啦，嗱到最後呢，刪除故事啦，又係最後一個故事啦。咁呢個故事呢，刪除嘅原因呢，就係因為我記得有一集係講降頭，好多故事嘅。預咗好多故仔，因為呢個故事比較短一啲，所以最終咧我就算啦，我唔揀呢個啦，咁所以就冇出到街。咁呢個故事咧係有一個
網友啦，叫做聽眾啦 email 俾我嘅。我有一日突然間睇到 email 有人 send 嘢俾我，佢係第一個 send email 俾我講故仔嘅人嚟嘅，咁都喺度多謝翻佢先啦。咁我有喺 email 嗰度咧同佢講翻話，喂，我最後一集第二季最後一集，我想講翻呢個故事喎。咁佢話冇所謂啊，佢話因為其實我已經同呢個人分咗手啦，咁所以你依家可以暢所欲言噶啦。咁呢個故事個男仔咧，我就俾個名佢叫 Peter 啦。咁今年咧佢就已經差唔多48歲噶啦，其實都即係同我差唔多咁樣啦。咁啊，其實佢咧就好想揾一個人啦，正正經經咁樣結婚同埋拍拖。咁但係佢又即係好貪玩嘅喎，所以咧其實佢由38歲開始就一直喺度玩，到咗差唔多覺得自己喂真係開始有啲即係皺紋啊、眼袋啊、面色差啊咁，連華老去啦，覺得自己開始佢就好心急咧，想揾一個好女仔嗱臨拍拖跟住結婚。佢應該係有啲錢嘅，因為我問佢去邊度玩啊，或者佢平時會喺邊度出沒啊，或者佢住邊頭啊，佢講話佢住半山嘅。咁我就即係就當係啦。咁你講係我信噶啦。咁你講係住半山，我信你住半山啦。咁我就話哇，你住半山，咁一定好多人去主動去揾你啦，去辣着你啦，你都唔使驚冇拖拍，係咪先？根本你可以慢慢揀啦。但係即係都係嗰句啦，即係依類人呢，係你想揾到真愛呢，其實唔容易咯。尤其是依類有錢嘅男人，即係好多時佢哋都會好驚，係咪啲人行埋嚟係為咗錢呢？或者係咩原因呢？各方面嘅原因都好啦。總之即係萬變不離其中，佢哋都會係覺得係因為錢嘅。咁所以佢哋都有個好強嘅防護罩去圍住自己嘅，或者會揾啲齋玩嘅咯。咁好少真係令到佢動情嘅。點知就係有一次佢喺樓下跑步嘅時候，識到一個咁啱都係跑緊步嘅女仔，咁佢就覺得一眼覺得哇，呢個偶遇嘅開頭好似幾好喎。咁因為佢每一次識到啲女仔，即係唔喺酒吧，就係一啲娛樂場所，就算佢喺公司識嗰啲同事，佢都係唔想啦，因為佢已經知道佢 background 啦嘛。咁佢就好快咁樣呢，就同個女仔認識咗啦，即係都跑過幾次步嘅，都見到一個女仔嘅。咁跟住就正式就問佢攞電話。咁個女仔亦都冇拒絕佢，都直接俾咗佢嘅。咁好快就約咗出嚟食飯啦、行街睇戲啊，一路都發展得 OK 嘅。咁去到一個情人節，咁佢仲花好多心思去向呢個女仔表白添。咁個女仔亦都好開心、好感動，哇喊晒咁樣應承咗佢啦。都係講緊拍拖啫。咁佢哋呢，一路拍拖都其實冇乜大嘅波動啦，因為佢都有翻咁上下年紀啦。咁都係穩定拍拖噶啦。咁到咗拍咗第2年度啦，咁有一日呢，佢個女朋友就同佢講話，喂，我想去拜神啊。咁呢個男仔就嗰刻覺得好奇怪，因為呢個女仔其實拍咗2年拖，從來呢都冇聽過佢講過話有拜神嘅習慣啦。咁平時亦都冇見過佢話要去咩寺廟啊、咩燒街衣啊呢啲動作噶，完全冇嘅。不過佢就覺得唉，算啦，人人都有自己娛樂噶啦，或者信仰噶啦，所以冇乜點理佢嘅。我咪去咯咁。咁如是者呢，又過咗1年咯，即係佢哋已經係再相處咗多1年噶啦。佢就話呢個女仔呢，就以前呢，佢幾虔誠都好啦，一個月呢最多去1次2次參拜嘅啫。跟住佢話最後呢段日子呢，差唔多隔日就去參拜添，仲要有陣時呢話要喺佛堂度過夜添。咁佢冇諗咁多古靈精怪啊，佢反正就諗會唔會係其實佢係咪出面有第二個男人呢？咁佢就揾人跟蹤佢。其實呢個男人都麻麻地，即係揾個人去跟蹤佢。但係呢，見到呢個女人亦都係好正常，出街返屋企即係出出入入都好正常，同埋最多都會去下廟宇佛堂啊咁樣嘅。其實冇怪事發生嘅。咁真正嘅怪事呢，就係喺跟蹤呢個女人之後發生嘅。咁喺呢一段時間呢，大家都你猜我猜你啦，咁啊大家猜猜度度咁樣。喺呢段時間入邊，當然感情有少少變化噶啦。個男人呢，就變得冇咁熱情啦，亦都開始呢，就想出去夜街啦，即係深夜咁想出去街啦。但係真係出夜街嗰刻開始呢，只要佢一踏出門口冇耐啫，
可能佢同個女仔講話，喂，我出街啊咁樣，佢就會覺得咧好頭痛，或者肚痛，有陣時仲要痛到咧要 call 白車嘅。但係佢返到屋企咧又冇事噶咯。咁佢睇咗好多醫生啦，所有醫生都話佢乜事都冇。佢開始習慣咗呢種頻率，佢已經察覺到咧，喂，呢啲奇怪嘅嘢咧，係每當佢同第二啲人出街，佢就會頭痛或者肚痛。咁喺屋企或者同呢個女人，即係佢喺屋企或者同呢個女人做一啲其他嘢都好啦，就冇事嘅喎。咁佢就同咗一個好嘅朋友講，咁嗰個朋友第一刻就同佢講話，喂，不如你去睇下法科師傅啦。於是咧，佢哋就揀咗呢個女人返工嘅時間，佢哋就專登請咗半日假，就去揾呢個法科師傅咯。佢去到法科師傅個壇嗰度咧，踏第一步入去啫，個師傅已經同佢講，你俾人落咗降頭。佢嗰刻就好震驚啦，因為佢諗極都諗唔明，點解會俾人落降頭啊？我又冇得罪人，又冇去過泰國，又冇咩色情困擾，咁我基本上自從收山冇玩之後，都冇認識過任何人。咁突然間佢諗完到呢一點咧，佢諗到呢一點咧，佢嗰刻就清醒咗啦。佢即刻諗起，佢第一個諗起嘅就係佢女朋友。咁佢就將佢呢排嘅經過話翻俾個師傅聽。咁個師傅聽完之後咧，就同佢講，有機會係你女朋友落你降頭。佢嗌佢翻去放一啲法器喺佢床下底度，睇下會唔會第二日你再出街會頭痛。咁個師傅做完一輪法事之後，就將嗰個法器，即係加持咗嘅法器，就拎咗俾佢。嗱，你今晚翻去試下放喺床下底咁，佢就照試咯。咁到第二晚，佢就專登同佢女朋友講話，喂，我約咗朋友去飲酒啊，我出去一陣。佢仲驚緊，唉，死啦，出到去會唔會有頭痛肚痛噶？點知佢一出門口，佢以為自己會嘛，點知就如師傅所講，係一啲事都冇。咁佢就好肯定話俾自己聽，咁一定係呢個女仔落去降頭啦。於是佢又揾一日，等呢個女仔返工，佢又請幾個鐘頭假，又返去揾呢個師傅咯。咁師傅就同佢講話，如果嗱，我依家幫你揾人解降頭咧，呢個降頭一定有機會會反噬翻落你個女朋友身上噶。嗱，不如你翻去先，你同你女朋友傾下啦。咁佢諗咗幾日，好唔好踢爆佢呢？咁到最後呢，佢真係忍唔住啦。因為即係你有陣時你見到一個人，佢眼前好似對你好好，但係其實個內裏係放毒蛇，你就會好驚噶嘛，同埋你都會唔耐煩啦。咁佢就同呢個女人攤牌啦。咁當然呢，就爛尾噶啦，即係爛嘅收場啦。咁佢哋攤咗牌嘛，咁佢女朋友就同佢講啦，就話因為佢知道佢以前呢個背景係好貪玩、好難玩嘅，所以咁樣即係咁樣偶遇呢，佢真係覺得好難得。咁但係佢亦都好驚會有咩問題發生，例如佢會再出去玩啦，會出軌啦，又驚佢有第二個啦咁樣。而咁啱得咁巧，佢就真係呢喺某啲渠道就識到一啲師傅，話肯幫佢做一啲法事，令到佢男朋友呢就死心塌地咁樣愛自己。咁佢冇諗過原來一個咁樣嘅小降頭係傷害性咁大咯。咁大家攤晒牌啦，咁當然最終呢梗係分手收場噶啦。而呢個男仔呢，亦都有叫呢個女仔呢，要佢去解翻個降頭嘅。咁如果佢自己走去解呢，咁就會有麻煩啦。咁所以呢個女仔亦都即係有聽佢講啦，就翻去揾翻呢個師傅去解降。最後解完降啦，咁梗係分手啦。咁呢個就係一個其實好簡單、好普通嘅一個降頭嘅故事。咁當中內裏其實佢有講佢即係佢當中內裏嘅咧，佢都有講佢一啲嗰段期間古靈精怪嘢啊。譬如佢除咗肚痛頭痛，佢偶爾間咧就會好似見到鬼咁樣啊，有陣時會感覺上有人跟蹤佢啊咁，所以其實佢都不安，一出好大心理壓力嘅嗰期度。咁但係呢啲古靈精怪嘢咧，我就唔喺度在場講啦，因為其實佢講嚟講去都嗰啲，即係譬如即係頭先我講嗰啲啦，好似撞鬼啊、俾人跟啊，跟住唔舒服，周身唔舒服啊咁咯。咁雖然呢個係一個好簡單嘅真人真事故事啦，咁我刪除咗啦，但係呢一個係真人真事嚟嘅。
咁當然啦，即係佢講噶啦，呢個真人真事就咁，我哋都要人哋講你就要信噶啦。咁都好彩啦，因為如果佢係個女仔唔肯解降，咁佢都幾麻煩噶啦。即係我唔中意你，我而家唔會解降，我走啦咁樣。咁你拉佢鎖去咩？你都唔會嘛。咁都好彩，大家都係咁樣叫做和平啲去分開咯。都係嗰句，呢個故事就係覺得，其實有陣時感情嘅嘢，你鬥我，我鬥你，其實到最終都兩敗俱傷，咁又何必呢？同埋呢個故事亦都反映到係有啲好多拍拖嘅人呢，係有一種愛情潔癖咯。呢種愛情潔癖就係佢好期望呢個人係好身家清白嘅，佢係好乖嘅，從頭到尾呢，成個人生都冇去過玩嘅。冇拍過拖嘅，最好係 A0嘅。但係呢個世界上邊有呢啲人啊？如果有呢啲人嘅，其實你覺得啱唔啱你呢？如果一個係 A0嘅人，佢有機會可能係一個書呆子啦，有可能係一個騙子啦，甚至乎係一個好多背景嘅人啦，好多唔方便講嘢嘅人啦。咁其實你同呢啲人一齊，係咪真係咁好呢？反而有陣時成日我都同啲人講，揾啲有經歷嘅，佢真係曾經好爛玩過，佢有啲有啱上下年紀嘅，咁佢知道玩之前玩過晒啦，咁依家有冇好玩啫？如果我要玩，我就唔使揀你啦。即係呢一類咁嘅男人或者咁嘅女人呢，其實係相對揾一個 A0或者揾一個你覺得佢好清白嘅人係嚟得好咯。咁所以希望大家就唔會有呢種愛情潔癖啦，或者其實呢種潔癖呢，係人際關係嘅一個大問題嚟㗎。除咗係揾男女朋友或者老公老婆之外，識朋友亦都係唔應該有呢種潔癖咯，社交潔癖咯。咁所以大家都希望大家聽完個故事有所反省啦，或者有所頓悟啦。好啦，嗱。今日咧，雖然咧就時間比較短咗一啲，咁但係真係講咗好多好多故事啦，我都講咗10個故事啦。咁有今晚就真係好感觸嘅。其實我因為即係原來我已經做咗20集節目啦，由我離開咗舊台到依家，原來足足已經做咗4個月，已經做咗20集。咁希望嚟緊會有30集、40集，甚至乎100集啦。咁嚟緊呢，咁當然啦，都會有第3季嘅。將會喺10月頭開始，我希望可以10月1號開始啦。但係如果唔得，可能就係10月頭啦，10號之內發生啦。咁呢段時間大家唔使覺得悶，因為我會持續更新鬼故事啦，例如靈異集，咁啊珍妮日本怪談、丹尼詭異日記，同埋驚少少案內所啦。咁呢啲都會繼續更新嘅。咁亦都會亦都希望大家支持下頭先我講嗰幾個節目啦，希望能夠做得更加好啦，同埋大家可以踴躍啲留言啦。如果有好嘅有唔好嘅，大家都可以不妨咧去留言俾我哋，等我哋知道我哋有咩優點同埋缺點，等我哋可以更加進步嘅。咁同埋我會盡快完成都市鬼故事最新嗰一集啦，因為更新都市鬼故事咧。我會喺第3季之前咧，盡量做多啲同埋實行多啲嘅，例如嚟緊嗰個招魂火鍋啦，都係盡快會更新嘅。咁呢段時間除咗更新第3季嗰個各方面，譬如音樂啊、畫面之外啦，會整理下啲故事啊，同埋最重要就係回歸直播啦。咁當然啦，我就唔會好似以前咁樣咧，每一次都會係直播嘅。咁有機會可能係每隔一個星期直播一次，或者每2個星期直播一次都唔定嘅。咁到時大家10月份就會知道噶啦。咁希望我可以令大家我做翻直播嗰時，你哋更加滿意啦。咁好啦，嗱，今晚真係差唔多啦。咁今晚中秋夜啦，今晚中秋之夜啦，咁我就喺度祝大家中秋節快樂啦，祝大家越食越肥啦，同我一樣啦吓，同埋大家都開開心心過節啦。咁我哋星期3呢，繼續會有驚少少案內所，咁希望大家會支持驚少少啦，因為驚少少都係其實幾過癮咯，即係在我立場覺得我都覺得幾好聽幾好笑嘅。咁同埋有一班癲癲喪喪嘅人笑下癲下又一晚，咁啊唔使咁大壓力咯，聽得。咁好啦，今日咧就真係差唔多啦，咁大家玩得開心啲啦，祝大家晚安，有個愉快嘅公眾假期啦，大家下個禮拜見，拜拜。